春 YN 佢就問阿 Joe Sir 有冇試過俾同一隻股票不斷咁 stop out？你理性知道嗰一隻股票你係值得持有嘅，咁但係有時因為時勢或者自己犯錯，令到自己不斷被 stop out 啦。咁你喺技術上同情感上點樣幫助自己去克服呢個創傷後遺症，而令到自己再次可以敢於入場？有冇一啲真實嘅例子去分享下？咁咪 係咪 Tesla 咯。SEDG 啊？係啊，Tesla 渣男股啊嘛。難㗎，其實有時候如果真係咁困難嘅話呢，倒不如試下順住自己嘅性格啦。即係如果你一路做一路做，想試圖克服，但係都克服唔到，咁不如你就順應啦，就唔好逆水行舟。克服到就克服，克服唔到就唔好克服。我有時都係克服唔到一啲嘢，我唔係次次都得，OK？我都係人。我都有我嘅一啲潛意識或者一啲嘅 belief system。咁如果你真係唔得嘅話，咁我會建議咧 from watch list 上面 delete 咗佢，唔好睇。你唔會缺機會㗎，嗰隻唔得咪下一隻咯，同你識男仔女仔一樣嘅啫嘛。呢個唔啱咪下一個咯，唔好再睇佢個 IG 咯，分咗手之後或者唔啱之後 delete 咗佢個聯絡方式咯，block 咗佢咯，跟住你 move on，你發覺哇，即係呢個世界原來都仲有好多啱你嘅人嘅，你點會冇交嘅機會咧？係咪同一個 sector 都好多隻股票啦？咁亦都唔係淨係得一個 sector 係 work 噶嘛，有好多 sector 噶嘛，咁咪睇第二啲嘢咯。直到你忘記咗佢啦，嗰個創傷再喺你內心牽動唔到任何一絲嘅漣漪啦，跟住某一日你重遇翻佢，OK，擺翻佢落 watch list 之後，你可能下一個時期你可以 trade 翻佢，唔好設限係咪？咁可能分手亦是朋友，朋友之後又再復合都得噶嘛。